前兩日我大姑奶個老公咧就提前過嚟我哋屋企幫下手。我哋屋企係農村噶嘛，係咪？老人家咧擺大壽係要準備好多嘢嘅。但係我老公咧又喺出面做工程，係幫人哋打緊工。喺深圳咧嗰日咧打工冇辦法趕得翻嚟。咁啊，我哋屋企咧得我同我家婆同兩個細佬哥。我隻死佬又唔喺度喎，我大姑奶就係嫁隔離村咁嘛。我大姑奶我大姑奶個兩公婆冇過嚟幫手咯，因為嗰隻係佢阿媽嚟噶嘛，係咪？係啊。咁係咪好應該先，小賢姐姐？應該啊，應該。咁你咁大意見做乜嘢咧？咁佢兩公婆冇過嚟幫手咩？就係有，但係上個月你知唔知啊？就係我家婆生日嘅前2日，就得我大姑丈過嚟啫。但係大姑奶唔願意過嚟幫手。唔係，佢嗰日唔得閒。我唔係怪我大姑奶佢，我就係想講佢老公嚟幫手，係咪？但係你知唔知屋企啲鄉下啲地方人言可畏？依家搞出個大頭髮咁樣，唉，我真係唔識點講。人言可畏係咩意思？即係話佢好死唔死，叫佢走過嚟幫手。你嘅意思係咁樣？唔係，我都唔知屋企啲長媳婦係點樣添油加醋咁樣講嘢嘅。佢老公咧，我大姑奶佢老公咧當時帶咗佢個女一齊過嚟。當時佢個女咧就同我個仔一齊玩啊嘛。我同我大姑奶個老公咪喺個雜物間嗰度幫手整下嗰啲碗碟啊舊嗰啲嘢。點解要喺雜物間嘅？唔係去茶樓擺酒係咩？鄉下農村啊嘛，喺屋企擺㗎，啲親戚朋友都喺屋企鄉下，唔係租嘅咩？嗰啲碗碟。因為我哋屋企又唔係好有錢咁樣，啲碗碟都係以前積喺度嘅，要整理。因為要擺成20-30台咁樣。你20-30台你要自己用自己嘅碗碟，唔係租嘅咩，姐姐？租啲，然之後再喺屋企執啲咯。咁我唔係好明啊，反正鄉下係好隆重嘅，咁因為我咁好啊，咁又繼續講啦。如果咁樣嘅，係正常㗎，屋企都存啲碗碟㗎，舊㗎，唔使嘥錢啊嘛。依家大環境嗰時。我咪同我大姑奶個老公喺雜物間嗰度執下啲碗碟嗰啲嘢，摸下手啊嘛，係咪？我隻死佬又唔跟嗰度，又唔翻嚟。當時大姑奶佢個女咧突然之走入嚟，然之後佢就見到我，然之後佢就見到我同阿大姑奶個老公啊，即係我姐夫咯，攬埋一齊咯。咁點解要攬埋一齊呢？唉，當時情況係咁樣嘅，小圓姐姐。當時咧，我情況係扭到條腰嘅，我扭咗條腰嘛。我大姑奶個老公就好心幫我睇下咯。咁啊，突然之間好犀利啊！扭得，因為咗雜物間太多嘢啦，係啊，扭親咗條腰。跟住大姑奶個老公咪見到我好似有事咁樣，佢就咪過嚟睇下咯。點鬼知佢個女突然之間走咗入嚟，見到我哋兩個攬埋一齊，跟住我老公咪鬧咗佢個女2句咯，叫佢嗰日，唔係，即係大姑奶個老公啊。咁點解你突然之間叫咗你老公嘅？咁順口？唔係啊，大姑奶個老公。咁到底係大姑奶個老公定係你老公？你無啦啦叫咗人哋個老公叫老公，嗱，咁當你自己口快嘅。我口快啫。佢又咪見到佢個女咪大姑奶個老公咪鬧咗佢個女2句咯，叫佢將嗰日嗰啲細佬哥啊嘛，唔可以到處唱，唔識咩嘢，唔可以話眼見到個嘢就係事實噶嘛。當時就話咗佢個女2句，佢女當時又唔出聲喎，然之後又唔知道咩回事啊，佢個女又將呢件事話咗俾我家婆知。你知唔知啊？我家婆個老太婆啊，正式係搞屎棍嚟嘅。點搞屎棍啊？佢就死去講俾我大姑姐聽，都唔分青紅皂白，咩添油加醋咁樣。你知唔知佢幾抵死啊？佢講咗俾我大姑姐知，然之後我大姑姐聽咗，我大姑姐啊，好似個傻閪咁樣嘅，就喺個前幾日，佢又唔分青紅皂白咁樣衝過嚟屋企嗰度，
拉埋我啲頭髮，仲我俾打我啲頭髮差唔多都俾佢掹斷咗好多啊！佢應該係講嘢嘅時候咧窩火得滯嚇，我哋再等等佢啊。應該係10分鐘。佢應該係好窩火呢個姐姐。姐姐，你係咪封咗十分鐘？如果係嘅，打下1啦。我而家等等你啊。應該係嘅啦，我哋等等佢啊，好唔好？到底係咩狀況呢？想唔想聽人哋嘅故事？如果想聽佢嘅，我哋繼續等等佢咩狀況啊，好唔好？好唔好？好嘅話俾我知先得㗎。佢哋嗰邊有啲人叫大姑奶，叫大姑姐。咁其實你叫你大姑奶叫大姑奶定係大姑姐嘅？其實大姑奶定係大姑姐嘅啫，其實。呢首歌叫做《緣分的天空》啊，講真啦，其實我覺得幾好聽，叫大姑奶係咪？買緊花生聽故事，都係一個意思。我哋佛山叫大姑奶。阿小圓有幾多個號啊？阿小圓都忘記咗小圓有幾多個號啊！講真，湯寶如啊，係啊，湯寶如唱嘅《西雅圖的天空》啊嘛。唔知點解呢，我到咗呢段時間呢，應該越嚟越差，越嚟越老。嗱，我哋繼續聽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人生。呢個姐姐，喂喂喂喂，你應該封咗10分鐘啦，換咗號你。係啊，小圓姐姐聽到嗬。你講。就係嗱，我同你講先啊，我哋呢個直播間咧係唔能夠講傻某西某啲嗰啲嘢，西啊西，唔好咁惡。我哋要文明用語，遵守抖音嘅規則，好唔好？我知道你或者好窩火，但係我哋要遵守抖音嘅規則。好啦，唔好意思啊，小圓姐姐，可能係我太激動一滯啦，俾人哋篤背脊咁啊。咁點篤背脊咧？個細佬哥有幾大啊？咁你話佢篤你背脊？9歲啫嘛，先9歲，佢識咩嘢啫？我當時咪好嬲咯，當時我俾大姑奶咧扯啲頭髮咧扯甩咗好多啊！當時我咪好嬲咯，我咪揾大姑姐個女咪對質咯，係咪啊？點對質啊？佢9歲對咩質啊？9歲你知唔知啊？好多9歲都係天生壞種噶，添油加醋講嗰啲嘢。9歲又點啫？佢咁樣講我就唔得，你知唔知？當時係啊，你哋知唔知依家啲細佬哥不知幾咩噶，幾曳嘅？我當時咪好嬲咯，冇揾佢對質咯，因為我根本冇做過對唔住我老公個嘢，我都唔知過佢個女領克做乜嘢咁，我都唔明白，係咪？我大姑奶個女先9歲，佢識得乜嘢啊？佢哋就聽一個9歲毛都未出齊嘅細佬哥細路女講啲嘢，一個未出齊毛嘅細佬哥。就喺度聽佢哋講，又唔知咩頭咩事咁啊，到處添油加醋咁講嗰啲嘢，我就係扭親條腰。我大姑奶個老公即係我姐夫啦，佢就扶下我。你知唔知啊？我大姑媽就唔知佢有冇識諗嘅，有冇腦嘅。佢聽佢細佬哥講完，佢就打我喎。打完我之後咧，仲打電話同我老公講，亂講。我老公聽完之後，當晚就請假翻嚟啦。我老公翻嚟就冚咗我一巴，將我啲衫全部掉出去，仲講咗好多好難聽嘅説話。所以今日我就想，小妍姐姐你幫我約佢上嚟。咁真係有啲離譜喎！如果咁樣嘅，係啊，佢唔單止係損壞我嘅聲譽啊！仲搞到我咁樣，我心情又好唔好？我就想直播間啲人幫我調解下，我哋依家仲可唔可以繼續落去？而家我個心係好難受噶，小圓姐姐，你依家可唔可以幫我聯下佢？
咁佢連咗，你係約咗佢連咪啊，定係點樣？定係叫我打過去，定係約咗佢連咪？我約咗佢噶啦，我都唔知道我哋即係你依家嘅意思，即係邀請我哋直播間嘅人去調解。係，你知唔知我依家個心好難受噶？我咁樣俾佢哋搞，成家人嚟蝦我一個咁樣。你睇下佢練咗未啊？我已經叫佢噶啦。你又唔使咁激動住。咁我直播間嗱，不如你可唔可以等我直播間上到7000人左右先啊？因為我覺得你咧，如果你委屈嘅話咧，希望咧多啲人嚟參與去評論咯。好啊，我真係係女人嘅打個1，嚟嗱，我哋今日評論下，係女人嘅打個1，係男人嘅打個2。小妍姐姐，咁我哋呢個聽眾到底係受咗點樣嘅委屈咧？要俾屋企嘅大姑奶去咁樣去整咧，同埋咧要俾個老公要咁樣去對待咧。嗱，我哋唔好製造矛盾先，好唔好？你幫下我睇下。嗱，你亦都唔好咁激動。我點解要着防曬衣啊？我覺得而家好冷，我唔知道佢哋開咗個空調開到幾大。我完全係冇個安全感嘅喎，而家。嗱，我唔見到人連嘅喎，你問清楚你老公連唔連上嚟先好唔好？我而家等緊佢。我再叫聲嗰隻死佬。嗱，我哋要文明用語，文明用語，好冇？好。咁我哋直播間等下評論上嚟嘅有疑問嘅人，亦都係文明用語，可以嘅，話俾我知可以。嗱，唔好撩事鬥非，咁到底佢係咪受咗委屈咧？我先係最屈嗰隻人啊！我知道你委屈，但係都要了解清楚，好冇？好冇？可以嘅打個可以，唔可以嘅咪連啊！嗱，呢個番茄炒蛋啊！嗱，我哋要文明用語，遵守抖音規則。好啊。咁你可以去嗱，我俾個時間你去揾阿姑爺上嚟，唔係阿邊個啊？你老公係咪？定係揾阿姑爺？你想？我老公啊。哦，唔好意思，係揾你老公上嚟。咁我哋等等呢個聽眾嘅老公先好冇，而唔係等佢姑爺好冇？我叫佢噶啦。嗱，但係我仲未見到有人連咪，不如我哋等等。嗱，我送首歌俾你聽聽，你自己叫佢先好冇？好嘅。你係上邊嗰個姐姐嘅先生係咪？係嘅，你好。啊，咁你都好斯文嘅喎，咁點解無啦啦咁樣對你太太咧？係個中有咩誤會啊，定係點樣咧？嗱，小妍姐姐啊，即係咁樣嘅。嗱，今日咧我老婆咧佢叫到我上嚟呢度，其實咧我都即係我本身我唔係好想上嚟嘅。我覺得即係上到嚟咧，我覺得好醜咯，係咪？我唔知點解佢要上到直播間呢度嚟喺度狡辯。點解仲有面嘅？我覺得佢真係唔知醜嘅。咁係咪有誤會咧？有咩誤會？邊度有咩誤會啊？我同你講啊，小妍姐姐，嗱，我咧講出嚟咧，我都希望小妍姐姐你咧同直播間啲人咧幫我分析一下。又可以。嗱，我可以邀請一兩個，你想男嘅定係女嘅上嚟分析啊？男女都可以嘅。咁你講下係咩狀況？即係咁樣嘅。嗱，我媽咧咪上個月生日咧，係咪先？然之後嘅話，我姐夫咧佢就提前咗2日，佢就過嚟我屋企幫手啦。咁我當時我真係唔知，我都唔明白點解我老婆會同我姐夫同時喺嗰個雜物房嗰度出現嘅。咁而且啊，佢話搬嘢。搬嘢喎，搬嘢會攬埋一齊咩？我外甥女啊，佢同我媽講啊，佢話當時我姐夫係攬住我老婆嘅。你黐線嘅，小妍姐姐，你聽我講啊，我嗰日真係喺雜物間嗰度搬啲舊碗碟噶，因為雜物間太多嘢啦，條衣咪突然之間扭咗一下咯，唔小心就跌低咯，差啲跌到啊，仲差啲刮埋嗰邊個右尾刮嗰度啊！佢姐夫咧就咁啱就扶咗我一把，差啲跌我就跌下去，撞到個頭，連埋個頭都撞埋啊！你到底係點跌嘅？我唔明白喎！你係點樣去跌親條腰骨啊？你撞親人哋跌親人哋點整親先？你老實講。
我跌親，我係閃咗一下，我扭咗條腰骨，然之後再碰咗一下嗰啲碗碗碟碟。嗱，我哋再等等佢啊！哥哥，你等下先，我睇下佢咩狀況，係語言識別定係點樣，好唔好？你等等。好嘅。嗱，我哋要文明啲，好唔好？或者係一個誤會咧，哥哥。喂，都唔知今日係咪咩回事啊？頭先講到係咁啊，小妍姐姐，喂。係我聽到嘅，你放心，我哋文明用語就得噶啦。就係咯，嗰日咧我就係喺嗰度雜物間度雜物間嗰度幫下手執下啲碗碟。唔小心我扭親閃條腰咯，差啲跌倒咯。佢姐夫咧咁啱就喺旁邊就扶咗我一把咯。佢扶我肯定係攬住我條腰噶嘛，係咪啊？係咪？因為我哋跌低噶嘛。當時咧大姑奶佢個女啱好走入嚟，見到佢扶到我條腰。你話啦，一個9歲嘅細佬哥，佢識乜嘢啊？佢先9歲，佢根本咩都唔識。斷章取義咁樣，就話我同佢老豆咩咁。佢又會講呢啲嘢咩？佢應該唔會講呢啲嘢㗎，一個細佬哥。佢唔會講，你知唔知佢睇到佢咁啱入嚟就睇到係咁樣，佢就學俾我家婆知，學俾佢阿媽知咯。我覺得佢根本就唔知咩事，咁啱咁巧佢就衝入嚟。佢係點學俾佢媽？學俾佢媽知咧？佢就話學俾我家婆知，就話係佢老豆攬住我咁咯，仲好難聽呢話㗎，就話我條褲又跌咗一半㗎啦，差唔多跌低㗎啦。當時佢冇咁樣講，當時咧，即係佢屈你係咪咁嘅意思？係添油加醋講咗啲，當時咧。咁係咪咧？佢係咪屈你？佢都算添油加醋講咗啲啩。咁係咪屈你？都有少少咯。我都冇有屈你。佢就我姐夫咧，就係好生佢，唔知我整親邊度，佢就幫下睇下有冇跌到邊度啊？係咪？佢就幫我睇下傷口咁樣。咁你有傷口有冇照 CT？當時我覺得冇咩事，我就冇去咯。畢竟又要使咁多錢。當時哥哥，我而家問你，你到底整親個盤骨定係整親條腰骨？我整到腰骨啊！唔係整親個盤骨，就係生細佬哥氹上啲個腰骨嗰度咯。咁整親條腰骨點解要甩褲？再下少少啊嘛，嗰啲私隱啲地方。你講啊，哥哥，你有咩好講啊？嗱，我哋亦都可以你有乜嘢疑問嘅？嗱，我哋叫埋呢個叫做希神嘅。你好，希神，你男定係女嚟嘅？希神。男仔。男仔嚟嘅，咁你聽聽哥哥，你有咩疑問嘅？你話叫我哋分析一下，咁你可以講出你嘅疑問出嚟啦，或者你哋之間可能真係有一個天大嘅誤會都唔定嘅。好。嗱，我就係咁樣諗嘅。假如你就算係邊度受傷都好，屋企咁多人，點解你唔同屋企人講咧？又點解要會同我姐夫即係喺埋一齊出現喺嗰度咧？而且咧，即係嗰條褲跌落去下邊，點解咧？我好多嘢我都諗唔明白。你又講下希神，你問下啦。匿名姐姐啊，想問下咧，啲觀眾問噶，即係你嗰度門係關住咗定係開住咗噶？雜物間啊嘛，太多嘢啦。當時咧啲嘢，如果打開個門咧，又做唔到乜嘢嘅，因為要搬抬又太窄啦。嗰時候係又唔真係關住咗嘅，關住咗咁咯，就係關住咁咯。呢個哥哥，你可唔可以連翻上嚟啊？可以好正常嘅。我哋要慢慢講咯，呢啲嘢係咪？嗱，唔使咁心急嘅。因為呢個咧係比較公平嘅，我哋大家都喺度分析緊。喂，係跌咗落去嘅。係語言識別唔到嚇，你可倒數第一咪。好嘅。咁倒數第二咪邊個嚟㗎？開住風扇呼呼聲嘅。唔好意思，係喎。關咗佢。關咗個風扇。個匿名啫。你滅咗係咪？
唔係啊，我匿名啊。Miss Jo 啊，唔係啊，我個女啊，我想問下你啊，我好奇啊，我有女人啦，你話扭親個腰骨，點解扭親個腰骨之後你又可以講話個私密地方？點解佢姐夫可以睇嘅？仲有一個問題啊，你話一個9歲嘅小朋友，咁你自己講話扭親，你姐夫扶下你，佢話扶條腰，點解又可以你自己又講話攬埋一齊嘅？你自己講嘢都前後矛盾喎，我理解唔到咯。咁我差唔多跌低啦，佢扶一扶我條腰好正常啫。咁佢扶我條腰嘅時候，我又有咁多雜物嗰度，咁我撞一撞後面咯，背面咯。嗰時候啲嘢又太多啦，咁我碰到後面嗰條後尾骨咯，即係劈劈個成少少咁咯，生仔打咩針嗰度咯。好正常啫嘛。你話扭親個腰骨，扭親個腰骨有傷口嘅咩？我碰到揩到啲雜物啊！你揩到，就算你揩到你自己講嗰啲私密地方個女嘅，就算揩到刮到流血都好啦，呢樣嘢你應該即時出去雜物間，自己可以企得穩就即時出去雜物間揾自己嘅同性嚟睇下，即係或者自己照下鏡有冇揩到邊度流幾多？點解要俾你姐夫喺個雜物房度睇咧？咁佢姐夫脾氣急啊嘛，佢又驚我跌得好嚴重咁。緊急都好啊，匿名。如果你同你姐夫冇勾搭嘅情況之下，唔通你個西昂親流血，佢都要脫除褲俾佢睇下，都有冇昂親咩？我屌你老！嚟嗱，我哋文明用語嚇。你都黐線嘅。唔係我黐線啊，係通過你描述嘅咋。你驚我出血啊嘛？佢好我姐夫脾氣好急㗎，佢驚你出血，血睇唔到嘅咩？驚你出血，你剛才扭親條丸又驚你，又驚你出血，條腰扭親會出血㗎。咁你到底點嘅啦？其他地方㗎嘛。嗱，咁其實連咗上嚟咧，你有即係你連得到上嚟，你就要即係點講咧？你又接受咧我哋觀眾嘅疑問先至得嘅。你講嘅嘢，你理得順先得㗎，你唔順係你要理順清楚。阿哥哥，你亦都聽你老婆點樣去回答呢個問題嘅。咁佢約得上嚟，佢就希望佢話問你可唔可以繼續過。咁你就聽佢俾你嘅回答，睇下答唔答得上。你個心舒唔舒服就係啦。好嘅，我喺度聽緊，亦喺度希望大家幫我分析一下。所以咪我理解唔到咯，你前後你上邊個姐姐你講嘅嘢前後我都你唔信啊！話俾你知啊，我雖然係蠢，但係你未蠢得咁交關嘅。嗱，呢一個咧係所以我一直都諗唔明白。啱先嗰位姐姐都講得啱啊！點解你有問題嘅時候，你唔係第一時間第一反應出去揾嗰啲相同性別嘅人嚟睇咧？你可以揾我媽嚟睇噶嘛？係咪？都可以㗎。點解又會？你有冇關心過我啊？我嗰陣時痛得咁犀利，佢就係扶咗我一下啫嘛，我喐都喐唔到啦。喐唔到你個口可以嗌噶嘛？你姐夫咧可能驚我有揩到咩生鏽個咩嘢釘啊，驚我有破傷風。唔好意思啊，忍唔住笑啊！你都出嚟啊咪？我覺得好正常啫嘛。我即係輪到我啦，輪到我啦，係咪？我覺得你講嘅，你明啊？你講個口生鏽個口釘，我覺得係講緊你姐夫個口釘咯。即係嗱，姐姐嗱，首先我企喺一個正常人啦，一個正常嘅思維邏輯上面分析呢個事情。首先第一，你整親整親都好，男女授受不親，你冇理由整親我除條褲俾個男人睇下有冇受傷㗎？唔符合邏輯啊！但我唔笑嘅，因為咧，細路哥亂噏啫嘛。你冇笑啊！你話俾我知你笑應該冇笑。你等我唔得啊！講完。你話細路仔，你話細路哥亂噏 ，OK， 你都識講啦。佢係細路哥。9歲嘅細路，佢經歷過乜嘢啊？佢可以加油添醋去描述一啲大人所做嘅嘢。佢9歲，佢又唔細噶啦。依家9歲嘅細路哥，就算唔細都好，佢都未經歷過男女之間嘅嘢吧，姐姐。唔係啊，咁你講嘅你個外甥女，佢個女。匿名可以講你，按照你咁講，你佢話佢9歲可以講大話，咁你同佢嘅外甥女有咩十冤九仇啊？佢點解要屈你啊？我點知啫？可能佢阿媽聽日佢又睇到眼前個嘢，就即刻都唔知唔分清楚
青紅皂白咁啊，亂呃㗎啫嘛。佢點係解就點解好佢生仔嘅。得你先？咁肯定有前因後果㗎。如果唔係咁啊，個人做咩無等啦就同你有仇啊？係嘛？姐姐你啊，冇可能我覺得嘅。你哋啊，寧願相信一個一黃毛小丫頭、小細佬哥嗰啲嘢，都唔相信大人講嘅嘢。我咧，你我同你相信講。大人講嘢，但係唔相信你講嘢，話俾你知。唔係，嗱，我咁樣講啦，我哋係相信真理。所謂嘅真理就係一個係正常嘅邏輯思維下正常發生嘅嘢。如果一男一女，個女嘅話扭親條腰，個男嘅扶一扶正常。扶一扶之後，仲要檢查下有冇出事，有冇受傷，仲要剝埋條褲就唔正常。我唔係話相信邊個，我係相信你所陳述嘅嘢。姐姐，你啱啱嘅陳述俾我哋聽就係咁樣嘅情況。所以你本身係一個思維邏輯非常之混亂嘅人，我覺得你嘅生活狀態都係一個好混亂嘅人。佢即係我老公個姐夫，佢脾氣急，佢驚我扭親條腰，亦都好，姐姐。驚我破傷風。你破傷風都好，咁我想問你，我問你，姐姐，你冇流血，你何來破傷風啊？唔係，你冇唔係，姐姐，我想問你，你個姐夫係做咩？做聖行㗎？做醫生㗎？佢係咪做醫生？佢唔係。唔係嘅話，佢都冇咁嘅專業知識去判斷你係咪破傷風啊？呢件事我已經你只能夠除條褲俾人哋睇，有冇好睇咧？咁你破傷風唔破傷風，唔係要專業嘅醫生、專業嘅角度、專業嘅知識去判斷嘅咩？你問一個男嘅，你睇我有冇破傷風，可能咩？姐姐，你講啲嘢可唔可以符合邏輯咧？我當時扭到好痛啊！你扭得痛同破傷風係兩回事。痛係痛，破傷風係破傷風。你破傷風係點樣形成嘅？你有冇？咁我又問你一句，姐姐，你覆覆我，咁你老公唔係你個姐夫，咁佢唔係醫生，佢做乜嘢嘅咧？佢我俾我感覺到咧，我做獸醫啊。可能你嗰日姨媽親戚唔係佢話咩啊？佢話乜嘢啊？獸醫啊！哦，獸醫嚟嘅。係啊。佢多少都識得醫學㗎。咁你識得醫學，姐姐，咁你有冇文化嘅啫？咁你扭親同破傷風係兩回事嚟嘅喎。我有姨媽到啊，見紅啊。哦，喺度聽緊。你姐夫係做獸醫嘅喎。係啊，做獸醫嘅，你睇你做乜嘢啊？你獸醫關佢咩事啊？啊？咁佢多少都有啲常識㗎。多少有啲常識，有啲咩常識？乜你家陣係你係人嚟嘅喎，你唔係嗰啲嘢喎，係咪？你叫個獸醫嚟幫你睇啊？嗰時候我用過，真係關心下我，我使鬼佢關心你呀？你冇人關心咩？我都可以關心你㗎。你聽，我覺得你寧願聽一個啲細佬哥9歲個講嘢，都唔聽你老婆講。我同你生兒育女，係咪啊？你始終手指都係咬七唔咬日嘅。係啊，講嗰啲冇用嘅，嗰啲講啲咩？你自己個老婆你都唔相信。我幫你理順下好唔好呢明？好唔好啊？你講。你就唔跟人哋咁。我幫你理順下啦，因為你如果覺得自己係咪啊？你講。咁樣我幫你理順下。嗱，你講下先，你分析下你又。嗱，我覺得咧，通過匿名講嘅嘢咧，就係佢破傷風，就下邊見紅，然後咧獸醫姐夫就認為佢破傷風，然後攞眼生鏽釘嚟捋下佢。你黐線！你斯文啲啦。你哋自己都係亂呃嘢嘅。哥哥，我講啲有冇錯啊？講你老婆。都係長舌婦咁。嗱，即係你講嘅呢啲嘢咧，其實咧，我心入邊咧，我一直都係喺度有呢一方面嘅考慮嘅，即係往呢一方面去懷疑嘅。因為證明我講嘅你都認同啦。又係已經好明顯嘅嘢，我唔知點解你係咁樣辯駁，你話你委屈，我又唔知你點委屈。嗱，點解人哋會見到你嗰條褲又撈到下邊去？點解你嗰條腰傷咗，又要我姐夫去扶一下嘅？我真係唔明咯，我真係諗極諗唔明咯，係咪？你又話我姐夫係獸醫，
你又話我姐夫係獸醫啊，有啲常識，多少有啲懂啲醫學常識嘅，可以幫你睇得到。但係呢啲嘢使乜佢去睇啫？你哋男女係有別嘅，男女係有別，知唔知啊？識唔識啊？你如果多謝美露真係明白嗰個持家庭履行嘅情況之下嘅話，你肯定就唔會叫姐夫去搞呢啲咁嘅嘢，係咪？我發覺你一啲都唔識得關心下你老婆。我當時就係痛得犀利，佢淨係幫我檢查係有冇出血或者傷到其他地方啫嘛。你喺度發咩神經啊？呢件事我都已經同你解釋過好多次啦。你就係寧願相信一個細佬哥9歲嘅，佢識乜嘢啊？係啊，你嚟嚟去去就嗰幾句，你有冇新意㗎？你明？你都知道佢得返9歲啊！嗱，佢當時係點樣講㗎？啊，你話大家屈你啦，咁我問你啦，你知唔知我外甥女當陣時係點講嘅？點講？佢個原話，佢同我媽個原話係咁樣講嘅。嗱，我阿爸個手咧喺我舅媽個衫入邊喺度喐嘅，阿舅媽個條褲咧就甩咗一半。嗱，9歲啊，佢得返9歲嘅咋，你都識得講佢係得返9歲嘅咋？9歲嘅細路仔，佢又點樣編得出咁細節嘅嘢咧？我問你啊！哇！我覺得你好搞笑啊！你外甥女講乜你就信乜啊！佢話我割佢條脷你就信咯喎！我平時連隻雞都唔敢劏啊！我會嚇一隻細佬哥咩？啊！你家姐本嚟就窮，我唔嚇嘅。點解唔嚇咧？你阿姐個女咧，等我慢慢講你知。你阿姐個女嘅分明就係驚佢老豆，即係講驚你姐夫鬧佢啫嘛。點解鬧佢咧？你好愛食金雞哥哥，點解鬧佢咧？多謝金雞哥哥。點解無啦啦鬧佢咧？因為佢家姐咧，嗰啲嘢唔識點講。講啊！點解唔講啫？你講啊！點解鬧佢咧？無啦啦鬧佢咧？因為佢家姐咧，當時咧發現咩啫？發現咧，我同佢姐夫借咗啲錢俾我細佬買車。咁點解你借呢？因為我冇咩錢噶嘛。咁你冇咩錢，咁點解你借姐夫啲錢去俾細佬買車咧？咁你佢恨不得我哋離婚。咁點解恨不得咧？唔好講離某乜嘢啊，扯分開嚇。扯分開啊！因為我老公個死佬又冇俾得咩錢俾我細佬嘅。咁點解要俾你細佬咧？人幫下。點解咧？點幫咧？係啊，我為咗頭家，我老公平時伙食費都好少俾我㗎。佢又會俾啊？佢好少俾我㗎。佢一日到黑喺度做嘢，佢阿媽咧就同佢家姐都係話橫橫斑斑嘅，成日都扯住我唔放嘅。依家咧好不容易甩咗隻機會，就教佢個女9歲嘅喺度咩咬我一啖咁樣。我懷疑就係咁啦。啊！你等等先，我就問你，你等等我先。你等等我先，佢點樣唔幫你啊？佢點樣唔幫你啊？呢個男人，阿哥哥，你冇生活費俾呢個姐姐嘅咩？我點可能冇生活費俾佢啫？你講到邊度去啊你？啊！你借啲生活費做乜嘢啊？我幾時冇俾生活費你啊？咁有俾生活費。我每個月嘅人工我都俾晒你，我仲唔俾生活費你？你根本都唔會幫你老婆講嘢嘅。咁你啱先你做咩大聲夾冇準啫？你老公話俾咗你嘅喎啲錢。好少㗎，佢自己收埋好多私己。我覺得佢成日都唔信我㗎，佢信一個其他人都唔會信我。唔好 PUA， 唔好 PUA。你借錢嚟做乜嘢㗎？俾我細佬買車咯。點解要俾你細佬買車啊？係咯。咁啊，家姐俾錢俾細佬買車好正常啫，幫下細佬買。你有冇本事？係咪你揾翻嚟先？咁你自己都冇本事，咁點解你借錢俾細佬買車呢？你屋企係住洋樓養翻狗啊？多謝晒呢個米粉。因為鄉下家姐都要幫下細佬噶嘛，細佬都未結婚，我老豆。未結婚佢買乜柒嘅車啊？佢自己都冇本事養自己，佢買咩車啊？車係消耗品。
咁冇辦法，你冇買到車，根本揾唔到老婆噶嘛。咁我冇問到。咁你屋企有冇車啊？嗰啲需要你去操心咩？人哋攞唔攞得老婆需要你去操心。唔係啊，就算你明哥哥啊，你屋企有冇你結你娶嗰時有冇車㗎？邊度有車啫？咁咪咯，點解你又娶到老婆㗎？我娶到老婆係憑我自己嘅本事，係嘛？我自己嘅真實去追求你，就追求我自己嘅老婆，亦都係按照正常嘅中國傳統啲彩禮俾咗佢過去，然之後咧我就可以攞到老婆。但係我唔知點解你細佬咧，你又要有車，又要有呢樣嗰樣先攞得到老婆嘅，嗰啲係你細佬嘅問題。如果係咁樣嘅話，係你細佬冇鬼用，你知唔知啊？唔需要你去操心噶，更加冇扯住呢個話題呢個理由嚟問我攞錢，知唔知啊？我嘅責任同埋義務就係維護我自己嘅家庭嘅開支，我咧就係要對你哋好就得噶啦，唔係話要對你細佬好嘅，你明白未啊？呢啲老婆啊，俾你知啊，倒貼我都唔要啊！你乜都唔幫，買房你又唔想幫我外家，咩事你都唔幫。佢想結婚你又唔想出錢，我彩禮你都冇俾到咩錢嘅。你咁啊，呢明啊，唔好意思啊，呢明姐姐，我就打斷插話你啊，等你爽下先。你而家收入有幾多啊？你講我啊？係啊。我啊，平時喺屋企幫人哋做下啲雜嘢啊，有係咁啊，有6000幾蚊咯，大概咯。6000幾蚊，咁你做咩唔？點解你唔攞你啲錢俾你細佬咧？點解要你老公俾錢過你細佬買車咧？我老公冇俾到啊。咁你老公有冇俾生活費過你？我細佬買車佢1分都唔俾。哎呀，我問你東嚟廣西，問你老公有冇俾生活費你？好少啊，好少。少到幾多？俾好少係幾多？加埋咁耐，一年最多咪俾8000蚊咁樣咯。一年8000蚊啊？係啊。嚇！你明我哥哥，你俾8000蚊佢一年？加埋。差唔多啦，我大概佢好少俾我㗎，最多咪8000蚊咁樣咯。唉，我都唔知你點解由頭到尾你都喺度講大話嘅。你知唔知你一直都語無倫次啊？你喺度講緊大話，你啲思維非常之唔清晰啊！我每個月嘅人工都俾咗你啊！你知唔知啊？我人工唔多嘅我一個月俾佢8000蚊，我剩翻少少我自己嚟使㗎咋。即係一個月俾8000係咪？係。冇咁多啊，1年先㗎，好少㗎。其實咧，你老公婆係咪搞唔清楚單位？唔係，其實好少㗎。好明顯咧，呢個姐姐咧，其實咧嗰啲都唔叫多，佢俾嗰啲錢都係俾細佬哥交學費㗎，到我手根本冇咩錢㗎。姐姐你冇堆得唔得啊？我而家咧，初頭咧我都覺得你有少少咧可能會即係。就住咧，姐夫就可能有個誤會啦。但係講到而家咧，你咪誤會喎？點解你要越級借你姐夫自己唔問你大姑姐借，唔問你奶奶借，要問你個姐嗰個大姑丈借咧？仲有啊，呢個9歲細路女係唔識得編呢啲咁嘅大人情節嘅説話㗎。呢啲咩伸隻手摸落去呢啲咁深奧嘅嘢係編唔到噶，佢睇到乜就講乜噶啦。我都唔知咩叫佢識咩叫咩手喺呢度。哥哥，咁到底有冇俾錢佢嘅？其實佢喺度不斷咁樣去搲嘅。係咯，我俾啊。咁俾嘅話，咁佢又話佢要講呢啲咁嘅嘢。咁佢又話得1年得8000，你俾8000蚊佢。你哋唔好以為佢一個月俾8000幾蚊俾我咁多啊！又唔係我一個人使晒咁樣。咁我有冇俾你先？我明呢個哥哥啦，8000蚊。講老實㗎啦，你俾就係俾咗啲，你就係俾咗啲，咁唔係我一個人使㗎嘛。妖嗱性你真係，俾咗一個月俾8000你，你兜咁大個圈，你都嫌佢老公冇。即係你講嚟講去，你講嚟講去，你嘅意思即係話嗰啲錢你已經使，你係用於家庭嘅，佢1年咧就淨係真係俾你使咧就得8000咁多，係咪咁樣？差唔多啦。你自己唔識得慳錢啊！你自己嗱，阿小妍姐姐啊，即係咁咧，我咧係有轉帳記錄嘅，我咧可以提供帳單嘅。
亦呢啲所有嘢我都可以提供嘅，相關嘅記錄全部都有嘅，唔係話你話幾多就係幾多嘅，知唔知啊？唔使啊，唔使啦，我哋聽得懂佢講乜嘢嘅咧。唔係啊，我淨係想知道個哥哥嘅諗法，你想點樣啫？仲唔同佢過來啊？定係點？定係扯分開啊？定係點？呢個女嘅，我覺得冇句真都唔想聽佢講啦，我淨係想知道哥哥啦點諗啫。你睇佢哋啊，係嘛？喂，你哋睇啊，係咪佢先？佢講由頭到尾都係講緊大話嘅，一啲可信度都冇嘅。反正我真係唔想過啦，我要去民政局。已經戴咗好耐啦，你頂綠帽已經戴咗好耐啦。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想去民政局？係，我要民政局。呢嘢去唔去咧？我哋又唔阻止你。我希望你哋都唔使喺度挑撥離間啦。唔係啊，姐姐，你聽唔聽得到你老公講嘢？你老公話佢想去民政局，咁你嘅意思咧？你想定係唔想？我依家唔知我放心唔得兩個細佬哥啫嘛。佢就係唔信我咁樣講我。冇得信，冇得信，冇得信啊！真係冇得信。阿哥哥，你同佢計清楚條數啊，同佢點樣仔女個關係啊，你哋自己諗啦。佢話佢放心唔到個細佬哥，兩個細佬哥。唔需要你操心細佬哥嘅事啦。你咁中意風流快活嘅話，咁你就去風流快活啦。我聽呢個哥哥把聲應該都係好負責任嘅男。我覺得佢有啲似阿林總。嚇，係咯，有啲似，係啊，有啲似。係啊，沉香精油嗰個林總。係啊，有啲似。我覺得佢咧呢個係比較老實嘅，佢個老婆不斷 PUA 佢咧，我覺得哥哥你考慮啦。如果你既然可以接受自己養大嗰兩個女嘅話，嗰個對唔知仔定女啦，咁你就選擇。我都唔知。嗰首你話佢嗰首都係。你話你明嘛，哥哥？我知道呢首歌咧叫做。我唔講啦，因為咧我唔拍人哋對分嘅，你自己揀。你講，你繼續講啊！你講啦。你講啊，林總。你嗰隻林總。唔係咁唔好意思，我講係沉香精油嘅林總啊。我話你講啊，哥哥唔好意思，因為你把聲音比較似佢，所以咧我就叫你林總嘅啫，唔好意思嚇。你當我講錯，發花癲算數啦嚇。好嘅，嗱，我就問清楚你啦。我哋去民政局，你去唔去先？你去唔去？啊！你咁急想同我扯分開，你係咪出面有女人啊？你唔好強詞奪理啦。其實你要應該，我同你講，你第一時間應該係要檢討下你自己嘅行為。哪怕你真係冇做，阿小圓信你，我哋直播間有萬幾個人咧都信你。咁你起碼你都要點樣先得㗎？係咪啊？起碼你都要證明先得㗎嘛，而唔係話我士蘭登走上嚟話人哋冤枉你。你做錯咗就係做錯咗嘅。咁我可以檢討，我唔去啊！我唔去，我懷疑佢出面有女人啊！咁急。嗱，我出邊有女人，你有冇證據先？你係懷疑，你係冇證據。姐姐你唔好啦，佢而家係強詞奪理啊！佢唔想，你明唔明啊？我係唔想去依家。我唔想益咗你。你唔想去，唔係益咗佢，你簡直我話俾你知，你走咗出去你就冇辦法翻嚟啦。你自己錯咗你就唔去認。因為好似調翻轉頭理解咁我以後都會注意下噶啦。當時咧咩嗰啲事情啊，我覺得又係咩嘅。等我可以檢討下我自己嘅。咁你原唔原諒啦？我真係唔知點講啊！如果咁樣嘅，我聽唔落去咯，我都係落。你好啊，呢個叫徐麗婷嘅。徐麗婷，唔得啊！佢個號有問題啊！你好啊，呢個叫做放學別走。喂？你好，你繼續講啊，姐姐。嗱，哥哥，咁佢又講到咁樣啦，咁你覺得咧？我覺得嘅話冇咩好講嘅，係嘛？我都唔，因為佢解釋唔清楚呢啲咁嘅嘢。就算你檢討又點啊？你檢討乜嘢啊？你呢啲咁嘅情況唔係一次兩次嘅，你知唔知？阿 Ken 你好 Ken。你好。係阿 Ken，咁你有咩諗法咧？你覺得呢個姐姐咧值唔值得俾大家咧原諒咧？俾佢先生原諒咧？同埋咧佢咁嘅行為，佢太太咁嘅行為咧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咧？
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再聽嗰個女嗰個講，因為佢講嗰啲嘢，連近排最紅嗰個好肥嗰個都兜唔到，真係講唔出呢啲嘢。嗱，哥哥，我同你講下，同你梳理一下，好嘛？第一件事最主要伯母擺大壽嗰日，首先第一樣佢你屋企有係咪嗰啲一次性碗碟啊，定係舊以前儲落嚟嗰啲碗碟啊？呢個你應該知吧？以前嗰啲舊碗碟嘅。30圍台，一圍台10個人嘅，我算你有冇咁多隻碗碟喺度啊？佢話入去個雜物間度洗碗碟嘛，幫手搞嘢嘛，仲要係關埋門㗎嘛。整碗碟係入去整嘢，反正就要關埋門整嘅。人哋巴不得打開棟門先至會大空間啲，佢要關埋門嘅。唔係地方太窄啦，太窄啦。係啊，所以關埋門會大空間啲，我明白嘅呢啲嘢係啊，全世界都明嘅。關埋門空間會大啲，跟住有個細路女啊行入嚟嗰陣時，推門入嚟嗰陣時見到佢佢形容啫呢件事唔一定真嘅，但係一個9歲嘅細路女可以形容到呢啲咁嘅嘢，佢以後寫作都好犀利嘅，係啊。早上我哋都冇叫圍餐，隻手又放喺邊個位置，點樣喐法啊？跟住條褲去到邊個位置啊？咁佢都可以即係講得咁清楚嘅，應該都係作出嚟嘅啫。我估計都係作出嚟嘅。跟住再加上佢話佢咩破傷風啊？喂，即係我驚破傷風，我以前就俾狗咬過一次嘅。去睇醫生，人哋都唔會話睇嘅，我就係同佢講我俾狗咬咗，佢就直接去打破傷風針。算啦，我反正你講咩我都唔想再聽落去啦，我唔信，我唔想再傾落去啊。你哋可唔可以信下我啊？唔通我講嘅嘢你就信咩？你再聽我講，我都睇你好不平噶，因為你一個月得6000蚊，咁幫你打狗針嗰啲人唔俾錢你嘅咩？唉，算啦，阿小圓姐姐啊，仲有直播間咁多家人咧，我唔想聽呢啲嘢啦，我唔信噶，我唔信啦，我唔想多傾啦，我落去啦，係咁先啦。你唔聽就唔聽咯，咁你唔聽唔聽啦。跌埋心水，攞住個證去同人哋嚟咗嗰個啦。如果唔係，你真係到時搞到個名臭咗。其實我都覺得唔可信啊！講真啦，佢兜嚟兜去，俾阿 Miss 走上嚟懟到佢自己都冇辦法去懟啦。呢個姐姐咧，佢不斷咁樣去揾藉口。咁你叫我點？你叫我點啊？咁其實呢個哥哥其實都冇心幫佢嘅，因為佢唔中意綠色嘅嘢。佢而家係侮辱緊咧好多人嘅智商。阿 Miss 練咗上嚟，你睇 Miss 連續連環咁樣去懟到佢，拉出呢個疑點，咁你點算啊？你信唔信得過佢啊，Ken 哥？佢係有心同佢老公和好嘅，但係問題佢老公要唔要同佢和好先至得㗎？即係好老實講句，我個人嘅觀點就絕對接受唔到。咁接受得到嘅打個1，接受唔到嘅打個2啊！除非你好窮，除非你曲街拜行跛支爛彈啦。如果你跛支爛彈嘅唔喐得嘅，需要人哋照顧嘅就得啦，好唔好？基本上佢哋冇可能係第一次嘅，第一次冇可能係咁嘅，只不過係俾佢發現嘅係第一次啊！冇有講呢啲嘢，聽過。冇錯，多謝晒你啊！送首可惜不是你吓，送首歌俾你聽啊，Ken哥，你喺香港噶係咪啊？唔係，我佛山噶。我佛山嘅啫咩？得閒飲茶嚟，我請你咧。你喺邊度啊？我而家喺泰國，但係咧我會翻佛山嘅，我絕對會請你飲茶。你佛山喺邊度？你歌手嚟嘅咪諷刺啊？唔係。我見你 Ken 仔啊，有個歌手咁樣喎。我請你食飯啦，去邊度啊？冇所謂嘅，作為一個朋友。冇問題噶，你喺佛山就。哦，你做咩工噶？啊？你做咩工噶？我做營運嘅。我營運啊，到時候食飯啦，啊，食餐飯啦，做下個朋友，好唔好？唔緊要嘅，好啊。我落去先啦喎。係啊，食好好食嘅啲嘢，請你食下。啊，好多謝。拜拜。